訂閱傑斯頻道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集結力量，為自由攜手守護真相。有一句説話咧，就都係陪住我成長，或者陪住好多香港人一齊成長嘅。呢句説話咧就叫做你估你真係羅拔列福咩？咁樣係啦。咁即係以前咧成日都間唔中你會聽到人講呢句説話嘅嚇，特別啲男仔啦嚇，即係呢句説話意思就係話你估你真係好似羅拔列福咁靚仔咩？咁樣嚇。一講到羅拔列福咧，就一定同靚仔咧就係掛鈎嘅。咁就羅拔列福咧逝啦，89歲，咁就喺好幸福嘅。其實我覺得佢嚇，即係第一好長命啦，咁第二咧就即係都係喺睡夢中咧就係過身啊，回歸天國，亦都喺佢自己最中意嘅地方就係猶他州。咁佢喺猶他咧 Utah 咧就 Utah 呢幾日都發生兩件大新聞，咁就係即係呢個Charlie Kirk 嘅事件啦，仲有咧就係呢個 Robert Redford 嘅逝世。咁 Robert Redford 就亦都係喺 Utah 咧就成立呢個 Sundance 嘅電影節嘅。Sundance 嘅電影節咧就都係而家嚟講係每一年咧美國一個好重要嘅影展。咁呢個影展咧就係扶持好多咧就係美國嘅獨立電影嘅，即係嗰啲好細嘅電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貢獻嚟嘅，即係啲小唔係即係唔係鹹濕嗰啲小電影啊，即係啲揾唔到資金啊諸如此類啊，啲 independent 嘅 film 啊，即係唔係嚟自傳統荷里活啊派拉蒙啊霍士啊等等，唔係呢啲就所以 Sundance 亦都係由呢個咧就係 Robert Redford 咧成立創立嘅。拍翻條片懷念下佢啦即係佢未必係我一個即係勁抽即係好中意每套片都會追住嚟睇，但係 Robert Redford 真係有幾套即係好經典嘅電影咧，就陪住傑斯嘅長大。即係如果首選咧就一定係俏郎君啦 ，The Way We Were 啦，就即係50幾歲人嘅我咧，我諗即係又係睇咗過100次，一定唔止㗎啦間唔中就都會睇。而家好方便嘅，而家隨時喺 Amazon 咧就俾幾蚊加幣咁樣，就隨時都可以揾翻嚟睇嘅即係呢套都係我即係 keep 住睇咗過100次嘅電影嚟嘅除咗呢套仲有兩小無猜又係啦，即係差唔多我好神怪嘅，我每年都差唔多一定要睇一次。The Way We Were 又係啦因為有即係兩個我都係好中意嘅。首先男女主角我都係好中意啦，特別女主角啦 Barbra Streisand 啦，好中意聽佢歌啦，好中意睇佢做嘅戲啦。跟住仲有好靚仔嘅 Robert Redford 啦1973年。我記得呢套電影我都係細個嘅時候咧，就跟住啲哥哥姐姐咧就一齊就入戲院睇嘅。如果冇記錯，可能記錯，是但一間啦就唔係喺灣仔嘅東方戲院咧，就喺落少少去到銅鑼灣嘅 New York 戲院即係而家銅鑼灣廣場嗰度啦1、2期嗰度，是但一間㗎啦，應該係，希望冇記錯啦。但另一套咧，其實我就一定冇記錯嘅，就係即係呢個The Sting The Sting 我睇下先諗翻下個中文名先，就係唔係神槍手與智多星，係老千計與狀元才，係好難記嘅兩套。嗰陣時啲中文名其實中文戲名，我哋唔會記得啲英文戲名只會記得啲中文戲名啦。羅拔列福嘅就係老千計與狀元才神槍手與智多星俏郎君呢啲名都係好靚嘅。OK， 其實唔止係啲電影名好靚啦，其實佢哋啲明星名呢個就係那些年我成長嘅香港呢個真係即係我哋以前唔會叫神槍手與智多星邊個做㗎？Paul Newman、Robert Redford 冇咁樣叫嘅，係神槍手與智多星兩個男主角，一個叫保羅紐曼，一個咧就叫羅拔列福，係咁樣叫㗎嘛。
咁呢啲已經都好重要啊！即係如果你話如果翻去今時今日，大佬即係 Robert Redford 就可能譯做羅伯特萊福特咁樣啦，羅伯特萊福特咁樣啦即係咁Paul Newman 就會譯做保羅紐文咁樣啦，即係你大佬而家真係好翹口噶嘛！你而家即係譬如 Bruno Mars 咁樣你點譯啊？係咪先回歸咗喺香港，你梗係叫 Bruno Mars， 咁用翻大陸譯音咯所以你一定要叫識讀英文啦 Bruno Mars 咁樣。如果唔係香港人就叫做火星哥啦。如果你跟中國歌，你真係十世你都記唔到咩 Bruno 布魯諾啦，布魯諾馬爾斯咁樣啦Taylor Swift 咁樣。泰勒斯威夫特咁樣啦，OK 係點記啊大佬？係我尋日去睇呢個泰勒斯威夫特個演唱會，人都唔知係睇邊個。咁但係以前嗰啲真係入型入格㗎嘛譬如即係譬如 Barefoot in the Park Barefoot in the Park 中文我就唔記得啦1967年嗰套啦。咁嗰套我未出世，但係後嚟咧又係我一套即係講下呢幾個經典，即係譬如女主角 Jane Fonda 咁樣，咁而家真方達係咪？我哋以前唔講 Jane Fonda 嘅真方達你而家如果你翻到大陸用普通話譯咁要叫做簡方達㗎啦，即係簡單個簡。咁我哋以前好傳神㗎 Jane 咁阿珍咯，係咪先三畫王嗰個，跟住一個企人邊三撇嗰個阿珍咯，咁樣阿珍妹咁Jane Fonda 咁真方達。咁所以嗰陣時真係全部用中文嘅嗰個年代，呢個亦都係即係好值得懷念即係都係要同我差唔多年紀啦，細啲真係冇呢，譬如 Kelvin 咁佢哋嗰啲又冇呢啲回憶啦。咁嗰陣時係咯，即係。Robert Redford 我諗羅拔列福就即係幾套嘅好經典嘅電影啦，咁就即係其實佢唔多產嘅，佢一世人都係拍四廿零50套電影，但係佢因為佢做過好多崗位啦做過導演啦，佢好早做導演第一套 Ordinary Man 1980年就已經喺奧斯卡攞最佳導演嘅攞過奧斯卡，但係以演員身份佢係未攞過，因為太靚仔，好多人都覺得佢唔識做戲。咁但係佢對電影其實嗰個熱誠係好犀利嘅，即係監製導演咁佢後嚟都做好多導演其實佢都有好多套嘅。我記得其實有一套我都好中意嘅，不過嗰套就冷門啲，嗰套咧就叫 The Horse Whisperer， 就其中嘅女主角咧就係一個14、15歲嘅 Scarlett Johansson 即係大家可能都已經唔記得咗，係一個小女孩嚟嘅。咁嗰套咧就講Robert Redford 自己有份做嘅，佢導演佢有份做，咁咧就講一個養馬嘅人同馬好有溝通嘅 The Horse Whisperer。咁嗰套我又好鬼中意嘅，又係成日都睇嘅。就冷門少少。咁佢其實有幾個經典啦。第一即係譬如話俏郎君咁樣冇得傾啊，大佬，即係太多經典嘅場面隻歌又好好聽啦，即係今日成個揸車都會聽住 The Way We Were， 聽極都唔厭嘅即係呢啲歌真係陪住我長大。或者仲有套電影啦咁就有啲場景啦，譬如唔使講嘢，即係完全冇對白㗎，即係喺酒吧一幕講佢坐喺個酒吧度嘅羅拔列福瞌着咗，好攰，着住一套即係Navy 嘅制服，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暗戀佢嘅芭芭拉史翠珊唔係叫 Barbra Streisand。咁咧就撥一撥羅拔列福嗰啲頭髮，哇！如果你有睇過呢套，即係呢個鏡頭就已經睇幾多次都唔厭啊，因為真係實在太靚啦，即係個畫面。咁同埋即係亦都係一個美國古仔啦咁個古仔入邊其實有愛情線，亦都有政治線咁你睇嗰套其實會知道即係當年60年代呢個麥卡錫主義點樣衝擊呢個荷里活啦即係第一次呢個即係
共產滲透嗰陣時就唔係中國共產，係蘇聯嘅共產主義嘅滲透，點樣衝擊呢個咧就係荷里活自由派亦都係一個即係保守主義同自由主義嘅一個鬥爭。咁喺套電影入邊都有講呢啲，咁然之後男女主角嗰條愛情線就真係冇得頂啦即係到最後即係好唔捨得咁樣，佢哋兩個都要分開，但係分開咗都仍然成為翻好朋友咁樣。Hubble 同埋死啦，真係唔記得咗個女主角叫咩名咧？突然間Katie 係冇錯 Katie 同阿 Hubble 咁即係兩個最後都係即係因了解而分開咁呢套又好經典啦，睇好多次。咁另外頭先提過兩套啦，同保羅紐曼啦，就咁一套就係60年代尾嘅神槍手與智多星啦Butch Cassidy and the Sundance Kids 咁Sundance Kids 咧就係羅拔列福。Butch Cassidy 咧就係保羅紐曼，咁後嚟咧就羅拔列福就係攞咗呢套電影嘅嗰個名 Sundance 咧嗰個字咧Sundance Kids，因為太家傳戶曉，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即係攞咗嚟做影展嘅名叫 Sundance，就入邊亦都係啦，最經典嘅場面就係同女主角做都係呢個死啦，係咪阿 Rose 係呢個畢業生係冇錯，畢業生同阿 Dustin Hoffman 嗰個亦都好鬼死靚女嘅，即係保羅紐曼踩住個單車嗰幕入背後咧就有呢個主題曲。Raindrops keep falling on my head， 哇！又係真係冇得頂。咁嗰套咧我就唔喺戲院睇啦，因為即係嗰陣時都仲好細個。咁後嚟都係又係大個咗之後睇翻轉頭翻睇啦。講到翻睇咧就仲有6-7年啦，都算係羅拔列福嘅成名作因為嗰套就喺歐洲都好有受歡迎嘅，就係同阿 Jane Fonda 嘅 Barefoot in the Park 啦。咁呢度其實咧就又係我都係成日會睇翻嘅。呢套電影就好鬼中意嘅，相當之中意嘅，就即係講一對新婚嘅夫妻搬到去紐約。然之後咧就其實你如果今日睇翻咧，就 Jane Fonda 就係代表住民主黨嗰隻嘅自由主義啦，跟住咧老公仔嘅羅拔列福咧就阿 Paul 係Corey 同埋阿 Paul，咁阿 Paul 咧就代表住咧就係保守主義嗰隻，即係你當佢兩公婆。如果你今日有機會睇呢套電影咧，你就當老婆就係拜登跟住咧就老公就係特朗普，咁你話係咪好過癮啦？成套戲咧佢哋係會嗌交啦，嗌到咧就新婚就變離婚啦，啲對白咧今日睇到仲係好鬼好笑嘅。譬如個戲名 Barefoot in the Park 咧就已經係一個 get 位嚟嘅，即係赤腳喺度行公園。點解會咁講咧？就即係就係因為老婆仔嘅 Jane Fonda 就覺得老公即係太守舊啦你會唔會好浪漫咁樣咧？就係赤腳咁樣喺個公園度行咧。咁跟住咧 Robert Redford 咧就鬧翻個老婆，就話超你傻OK 點會做啲咁嘅嘢啫？你不如就唔好要個老公啦，你養隻狗好過啦咁樣你養隻狗佢咪 barefoot in the park 咁樣同你行咯咁樣，即係呢啲 get 位係好正嘅。就算你而家睇翻咧，即係嗰套電影其實咧就有好亮眼嘅嗰陣時，1967年啦，就嗰個年代開始即係開始好自由啦，即係戰後嘅20年啦，自由主義開始出嚟，所以你見到 Jane Fonda 第一好靚女啦，喺入邊好 sexy 啦，佢係顛顛得到13點咁樣嘅，成日嚇親個老公嘅，因為佢嗰啲行為。咁你即係呢啲啲就咁所以就即係見到就用兩公婆咁樣嗰種即係新派同舊派嘅嗰啲咁嘅衝突啦。咁所以咧係好正嘅仲有即係
佢哋嗰個 apartment 咧，新搬入去嘅 apartment 又係好鬼好笑，即係嗰啲笑位佢度得好好啊！譬如個天花板穿咗個窿啊，點樣即係喺 New York 啊，冬天啊，零幾十度嘅夜晚，着住好多衫喺度瞓覺啊，咁樣嗰啲係好鬼好笑啊！咁同埋佢個鄰居點樣每一日咧都要經過佢，係要入去佢間屋度先可以爬翻入去間屋啊！咁嗰啲又係好鬼好笑。咁所以嗰度又係好正啊！即係同埋你可以即係透過一套咁嘅電影，其實係睇到60年代究竟個世界係點，或者嗰個美國係點樣，啲美國人係有幾咁開心，同埋就係點講咧？仲有就包容得係比而家可能好好多啊！即係你淨係喺嗰啲透過嗰啲對白咧，你就見到咧就嗰啲幽默啊，OK 好多可能係喺今日咧，你都係喺今日嚟講係政治不正確嘅。咁嗰陣時係唔使咁多正確嘅。即係啲對白其實就係你就會睇到雙方可以有衝擊，但係然之後點樣去包容。咁最後呢個結局咧就比 The Way We Were 好多嘅，兩公婆咧就即係後嚟就真係和好如初嘅。咁後嚟佢將個結局其實好過癮嘅，就嗰個保守主義嗰個嘅老公咧就變成咗好鬼自由主義。咁然之後咧就嚇到咧嗰個自由主義嗰個老婆咧就變咗好鬼保守主義，即係好鬼得意啊，調翻轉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入邊係有寓意嘅。咁呢套又係好好睇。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諗講 Robert Redford 可以講好多電影，但係我諗呢3-4套已經好夠啦。咁如果你想認識下羅拔列福嘅電影，或者睇下佢後生嘅時候有幾靚仔，其實睇呢幾套夠噶啦。就係即係 Barefoot in the Park 啦，跟住神槍手與智多星啦，俏郎君啦，仲有咧就係冇乜點提過就係呢個老千計與狀元才啦，就係即係翻尋味嘅，因為佢同保羅紐曼嘅神槍手與智多星好鬼賣座啦。咁幾年後就同一個班底，導演都係一模一樣嘅。咁跟住咧就再拍呢個咧就係老千計與狀元才啊！呢度我好肯定喺邊度睇嘅。呢度咧就係我即係嗰陣時，其實我都係得幾多歲咧，7-8歲到咯。唔係5-6歲但係我真係好記得我係入戲院睇嘅，因為我成日嗰陣時咧我成日都跟住啲好大個嘅哥哥姐姐咧就去戲院睇西片嘅譬如喺東方戲院睇呢個 My Way 嘅奪標啲。咁The Sting 咧即係老千計與狀元才咧，我就記得係喺呢個京都戲院睇嘅因為點解咁記得咧？因為咧我嗰陣時細個咧就係73年嗰陣時咧，我係住喺京都戲院樓上而家仲喺度叫華都樓啊！如果你去灣仔咧揾下華都樓，咁咧就係傑斯成長嘅地方，一路住到10幾歲，由1歲左緊啦住到10幾歲，咁咧就即係咁，所以咧就好多時，所以喺京都戲院睇過嘅電影咧，我基本上都記得嘅，好記得嘅即係譬如嗰陣時有套好大好賣座嘅，譬如嗰啲唔使用腦嘅咩大地震沖天大火災啲全部係中文名㗎啦嗰陣時記。咁仲有仲有老千計與狀元才仲有早場成日就喺京都戲院，我唔係睇鹹片㗎，睇呢個羅密歐殉情記，唔係叫羅密歐與朱麗葉嘅殉情記啦，或者仲有就係兩小無猜啦咁所以咧殉情記啦、兩小無猜啦、俏郎君啦就係我啲睇咗成過百次嘅電影嚟嘅，即係睇極都唔厭啊！即係冇辦法，譬如《殉情記》即係女主角靚到真係黐孖筋，就最靚嘅朱麗葉嚟嘅，真係唔係講笑。就係呢啲都係我諗係啦，所以呢啲係我嘅回憶啦。我諗都係好多香港人嘅回憶啦。即係羅拔列福就帶俾，其實嗰陣時真係都帶俾好多香港人好多嘅回憶嘅。特別我諗即係應該喺即係同我同年嘅我諗嘅女士好多後生嘅時候都係羅拔列福嘅即係即係 fans 啦嗰時冇粉絲呢兩個字，所以係人過半百咧就點講咧？即係要開始慢慢習慣道別啦
咁啊呢個禮拜除咗有羅拔列福，仲有灣仔醉瓊樓啦，都係我嘅回憶啦，都係有啲唔捨得啦咁啊其實即係嚟咗2年幾仍然好掛住醉瓊樓嘅梅菜扣肉同埋鹽焗雞即係嗰隻係醉瓊樓嘅味道嚟嘅，信我啦，係除咗醉瓊樓之外，你揾唔到嗰隻鹽焗雞同即係梅菜扣肉炸大腸嗰啲咁嘅味道啊，嗰隻係醉瓊樓嘅味道，嗰隻亦都係即係香港人嘅味道啊！